嘅各位嘉賓、校董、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家長以及親愛嘅同學，大家好！我哋係畢業班代表，我係中六甲班嘅楊振升。大家好，我係中六乙班嘅陳永希。今日我哋齊集咗一堂，共同見證呢一段充滿溫情嘅成長歷程。喺12年嘅校園生活，好似一幅濃縮嘅人生畫卷，見證咗一班唔知道咩係天高地厚嘅小朋友，成為今日畢業嘅年青人。振升，你講得冇錯，我哋喺學校嘅每一步都印證咗同學們累積嘅點嘅努力同埋思想俾我哋嘅無限溫暖。而且喺石湖學校，我哋唔單止獲得咗知識，仲學識咗點樣待人以誠，互相尊重。係啦，永希，喺學校嘅12年，有乜嘢係令你最難忘呢？當然係學校咁多年嚟為我哋悉心安排嘅學習活動，好似今年我哋高中同學有機會去廣州考察，當中嘅一點一滴真係令我哋獲益良多。我哋好快就要畢業離開學校啦，所以我哋謹代表所有畢業生，向一直以來無私奉獻嘅教職員致最誠懇嘅謝意。展望未來，我哋都知道前路可能唔會一帆風順，無論未來係點樣，我哋都會懷住感恩嘅心，並以學校給予我哋嘅教導作為指引。祝大家前程似錦，心願成真，多謝各位。